好啦，到下一個階段嘅練習咧就係 split stance 咯。hip hinge 咧，我哋就係雙腳嘅練習 ；split stance 咧就係一個單腳嘅練習。同樣啦，我哋咧揾一埲牆，將其中一隻腳咧向前踏2/3步咗緊啦。咁然後腳咧就留喺後邊做一個輔助。跟住咧，我哋做髖屈同埋髖伸。髖屈個人上肢向前微微傾，然後咧髖屈嘅時候咧，個臀部就撞向埲牆。好啦，喺呢個等長階段，我哋可以 hold 1至2秒，跟住然後慢慢上翻嚟。咁好咯，個人向前挨，pat pat 向後走，撞向埲牆，髖屈，然後髖伸。好咯，做熟咗之後啦，我哋咧就已經可以攞住一個啞鈴啦，適當嘅重量嘅啞鈴啦。咁咧又係靠住埲牆，然後咧前腳踏前2/3步，後腳擺喺後邊做輔助啦。咁然後咧嗰隻手就擺喺身旁嘅。咁好咯，個人向前挨，pat pat 向後走，個人上翻嚟，慢慢個人向前挨，pat pat 向後走，做髖屈。記住用髖主導喎，跟住然後就做髖伸。呢個時候就一定要係諗住用個髖推個人上翻嚟喎，做髖伸、髖屈，諗住個 pat pat，然後咧將個人咧推翻上嚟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嗱，下一個階段嘅練習咧都係 split stance，不過咧我哋今次就係離開埲牆啦。而呢一個階段嘅 split stance咧，我哋要特別留意一樣嘢嘅，就係三關節屈曲。嗱，頭先咧我哋好關注嘅咧就係要記得屈髖、屈伸髖、屈髖、伸髖。其實咧大家都留意到咧，就係除咗個屈髖之外咧，膝頭哥咧都會被動拉扯，而有少少屈曲嘅。咁好咯，到呢一個階段嘅 split stance 咧，我哋就要留意埋個踝關節，希望做到咧髖屈，膝頭哥被動屈曲，然後咧個踝關節都會咧被帶動少少咧嘅屈曲嘅。因為我哋咧跑步嘅時候着地呢一下咧，其實踝關節都要被屈曲嚟到做避震嘅作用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做呢個 split stance 嘅時候都要做到呢一個效果喎。好啦，我哋企直個人咯，咁後腳咧微微輔助住，跟住然後屈髖嘅時候，膝頭哥被帶動，而踝關節咧都被帶動嘅。咁最緊要 feel 到嘅咧就係後肌一樣係有拉扯啦。咁上嚟嘅時候要記得係靠髖伸，係咧有少少夾 pat 嘅感覺，去將個人咧推返上嚟嘅。好，慢慢落。喺呢個等長階段 hold 一 hold 三關節屈曲，然後咧推翻個人上翻嚟做髖伸。好咯，冇重量之下，我哋做完之後熟習咗啦，我哋咧亦都可以攞個啞鈴咯，唔一樣就係髖屈。好啦，feel到個重量啦，後肌有拉扯啦，1至2秒，然後慢慢上翻嚟做髖伸。髖屈，好咯，上嚟嘅時候記住諗住個髖部推個人上嚟，就係咁簡單啦。